本身咧我就真係冇諗住拍呢條片嘅，因為當我見到一啲垃圾嘅時候，我自動會過濾，亦都呢啲垃圾都打唔低我。咁但係咧，由於咧陸續都有群友同我反映，就話啲人點樣笑我哋啊，點樣睇我哋啊成啊，咁我就知道，通過呢樣嘢知道你哋好多人都好驚人哋點樣睇或者佢哋點樣笑。咁首先啦，我研究咗少少啦，花咗我2分鐘嘅時間。咁我發覺咧，呢一個乜鬼咩關注組啊，我改名都衰撚過人，黐線！乜撚嘢關注組啊？佢之前咧由事件爆煲啊，之前已經開始大風向啦。爆煲之後咧，咁又好有組織地叫人加佢個 TG 群14號開始啦，即係9月14，13號爆煲嘅，14號就開始叫人千祈唔好同 JPEX 嗰邊接觸啊，千祈唔好信 JPEX 發出嚟嘅任何公告啊，開始咁樣大風向咯喎。咁開始叫叫啲人點樣報警啊，咩程序話寫得好撚清楚嘅，又俾晒啲網址上嚟啊，就好似即係深入呢個警隊一樣嘅人即係發布呢個信息一樣啊，簡直係好專業，好專業啊！即係好似打定晒稿咁添啊，甚至係我覺得又點咧？又叫你哋唔使揾證監會啊，直接報警得啦。咁報警時又點樣咧？講清楚你邊間 OTC 即係要同佢哋講邊個 KOL 咁樣嗱，平心而論啦，大家即係而家望翻轉頭，好撚明顯啦，係咪啊？好撚明顯啊！大家如果講到呢度你都唔明白對家係搞緊啲乜嘢咧，咁你就真係唔識講啦。咁樣咯，好簡單，名人咧就不做暗示嘅。你咁巴撚閉你喺背後嗰度講我壞話係咪啊？你唔重要呢啲，我當佢垃圾廢物，我唔睇嘅。平時我睇完都係覺得好笑咯，戇鳩咯，係啦。名人不做暗示啊，所謂你大可以好似我咁樣拍片，咁咪拍片鬧我咯，俾我睇下你個死人樣，係咪啊？你又唔夠膽，喺邊夠膽啊？我唔理你係差佬又好，對家買翻嚟嘅打手又好又或者你外星人都好，或者你係真係戇鳩嘅廢青廢佬，真係每日24小時坐喺部電腦前面嗰度打呢啲 message 出嚟嘅人又好我唔理，我影響唔到我，明唔明大家？即係呢啲係垃圾，垃圾就係唔會，我就唔會俾垃圾影響到我自己咯，明唔明啊？垃圾大嚿嘅垃圾，我離遠見到佢10尺，我已經彈開啦，行對面街添啊，我唔撚理嘅。轉過頭又唔記得咗咯，所以大家都要有咁心態咯。大家嘅目的係咩啊？想攞翻啲錢啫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永遠個眼只係望住一個目標就係點樣去爭取翻啲錢，好簡單，好簡單。所以我唔會俾其他雜七雜八嘅聲音去影響到我自己嘅。大家都要有呢個心態，係咪啊？做乜話拍笑？就算嗰刻笑，你邊有人？你諗下啦，常識，你有常識嘅話，你都知道，你會唔會咁樣做先？你自己如果正常人，你會唔會每日都關注一啲苦主，然後佢哋有咩動作就成日都有人出嚟笑鳩佢，有冇可能發生啊？呢啲嘢係真係假，一眼就知啦。大家唔好咁容易俾人影響到先得㗎。佢哋會咁樣做嘅原因係想打擊我哋啊嘛。點解打擊我哋啊？因為唔想我哋出聲咯。好簡單啊，好簡單個原理啊，大家。所以你哋係俾緊一啲無形，即係一啲嘅垃圾，一啲嘅根本毫無意義嘅一啲聲音去影響到而家，以至你連自己嘅關係到自己利益嘅嘢，你都唔夠膽出聲啊！明唔明啊？呢個係我激氣個位咯。呢個亦都點解我要拍片嘅原因。所以我個腦係永遠唔記啲垃圾噶。所以你見我點解好似無動於衷咁？我真係咁樣嘛，因為我真係對呢啲言論係對我一啲影響都冇。但我唔希望呢啲言論會影響到你哋咯，因為我知道呢一個行動，即係呢一個聯盟係大家嘅。如果大家都冇信心，大家都俾人影響嘅，咁其實就算我一個人信心爆棚，一個人唔驚係冇乜作用咯。我覺得，所以
即係都要同你哋打返支強心針先。其實開壇嘢之前啊，我已經同大家打過底㗎啦。我就係話一定有好多人想拉我哋落嚟，一定好多人唔想我哋出聲。咁但係越係咁樣，越係要出嚟咯。即係好似今日咁樣啊，琴日嗰條 thread 咁樣，我一 post 上去，普羅大眾嘅市民好多都係企我哋嗰邊嘅。就算有啲係唔係苦主，佢都係幫我哋講説話。所以你要知道。當我哋夠膽出聲、夠膽去企出嚟嘅時候，啲人嘅眼睛都係雪亮，佢哋會睇到邊一邊先係值得幫，好嘛？所以唔好再俾啲咁垃圾到冇得再垃圾嘅人嘅言論去影響到自己。因為如果你真係咁受影響，你就索性 quit 咗個 group 去，唔需要睇，一隻字都唔需要睇。即係唔好活喺一個虛假嘅恐懼裏邊啦，明唔明？我稱之為虛假嘅恐懼，因為呢個恐懼其實係佢哋製造俾你噶嘛，或者係你自己製造噶嘛。你睇下我俾佢哋鬧到乜嘢咁樣，咁我覺得唔係一回事，我覺得係垃圾，佢就係垃圾噶啦。即係我希望大家都有呢個心態咯，只要你唔被人哋影響，你就唔會俾人影響到。